個點樣決定到嘅咧嚇，琳琳姐嚇？從今以後呢一套電影啊，仲有咧就係亞洲電影大獎啊，入圍啊最佳女配角，同埋呢一個角色一啲都唔簡單喎，同志女同志喎，係啦，係。咁其實咧，導演嘅功勞真係應該全部都要歸功俾導演。我當然我咁耐冇做，我覺得我自己係生疏咗嘅。咁之前我哋所有演員一齊對一次成個戲嘅劇本。係預祝你嚇亞洲電影大獎裏邊咧就能夠有一個好好嘅成果，信心有幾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冇信心，因為我哋都經常去睇戲嘅而家。咁我覺得好多演員佢哋嘅演繹都係好自然、好投入角色嘅。咁所以我對我自己信心唔係好大，同埋因為我喺戲裏邊出場嘅時間亦都唔係好長，咁所以呢，我覺得能夠獲到提名已經係我嘅得着啦。即係喺我呢62年嘅演藝生涯裏邊，我總算得到一啲認同，咁我都好開心㗎啦已經。